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車頻道啊！上星期有2日特別凍嘅，你諗住攞翻啲褸出嚟啦，嗰2日佢又好似熱翻喎，收翻埋啲褸之後呢，今日又突然凍翻，俾佢玩死啊！即係我哋成日同啲客講，你有時轉季啲衫啊，收翻喺床下底啦。咁依家佢咁樣轉法呢，你都唔知啲衫應該擺邊度好啦。咁上星期呢，都見到個新聞㗎啦，綠置居啊，聽日就揀樓咯，應該上個星期出就好似好啲啊。唔知有冇啲人臨急抱佛腳啦？今日仲會上網 search 下，咁就啱晒你啦呢條片。上個星期都留意到噶啦，佢寫住寶林村698尺嘅單位賣105萬啊！哇，呢個價錢都真係除咗綠置居都俾唔到你喎，即係成間村屋咁大間都係賣100萬啫。咁而寶林村呢，就喺我公司隔離嘅啫，所以都有特別留意下。咁原來佢嗰個單位呢，即係我哋之前做啲公屋嘅細單位呢，就見識到政府啲劏房啦。咁呢一隻698尺呢，就可以見識到政府啲相連單位啊。咁其實仔細啲睇呢，佢係2個350尺嘅單位黐埋一齊，咁啊，然後中間嗰幅牆呢，打通咗佢嘅啫，咁所以就都幾大間下。呢一隻即係如果我哋劏開一半嘅單位呢，就啱啱好前幾條片就畫過一次㗎啦。咁嗰個做2房呢，都有啲困難，因為佢個窗比較少啦，廁所廚房又比較細啦。咁但係佢咁樣轉咗落嚟一個相連單位呢，咁啊完全唔同講法啦。雖然就啲窗都係比較少啦，即係偏埋一邊啦。咁但係個廁所廚房呢，就大到不得了啦，即係唔係話大得好誇張嘅，但係佢直頭就將原本上次2個廁所廚房呢，就 group 埋咗做，依家就變咗就差唔多2倍嘅 size 咯，即係成個做晒廁所同埋成個做晒廚房。咁唔知邊個咁好彩，聽日有機會揀到呢個單位啦？我覺得幾正嘅呢個四四方方。今次就當俾下意見，即係如果你咁啱聽日可以揀樓呢，你睇下想買呢個單位，你可以參考下，可以點樣用呢個單位。我就試下做個2房嘅間隔，其實佢就比較簡單啲啦，即係咁當然啦，你咁大個單位揀2個房又好容易諗嘅，咁所以其實最簡單呢，就你可以 keep 翻佢個廁所廚房啦，即係都幾大嘅。複雜啲咁諗就你可以將個廁所做個套房咯，我覺得。我唔知實際個結構即係大廈嗰啲喉容唔容許你咁做咧，即係但係我如果自己咁諗呢，就係佢原本都係一個2個單位嚟㗎啦，咁照計係咪應該本身預咗你可以有2個浴室呢？咁所以就如果可以，其實做翻2個套房出嚟都幾好嘅。咁但係我今次就 keep 翻佢一個廁所算啦，即係基本上一個一定做到嘅方案啦。咁如果最簡單就係 keep 翻個廁所廚房2間房，我就會將2間房放翻喺上面啦。咁下面就一邊客廳一邊飯廳。咁但係咁簡單就冇乜嘢睇啦。咁所以不如試下做翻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出嚟啦。即係我上一次做一個350尺嘅單位咧，都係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所以如果用翻嗰個成個概念放翻落嚟，只係將個面積再加大1倍，即係上一次嗰個嘅加大版放咗落嚟會係點樣呢？今次最主要就講個平面圖啦，因為面積大咧，同埋突然之間想做嘅啫，咁所以就冇咁多張效果圖睇嘅。我哋最尾都係睇下個廳就算㗎。最主要就介紹下個平面圖會點樣放啦。嗱，咁如果我做呢，我就一入嚟，佢可以 keep 到一個比較大啲玄關位嘅。咁頭先咁講啦，我都係會喺翻靠窗嗰兩邊咧做2間房嘅。咁門口一入嚟呢，我首先就會放一個鞋櫃喺嗰邊啦。佢咁啱隻門呢，離開幅牆身有少少距離嘅，咁嗰度我諗做個鞋櫃就啱晒啦。而呢個長度呢，就絕對夠你再做埋一個座位嘅，即係好多一啲玄關櫃嘅款都會有嘅設計呢，都可以放到喺呢個位置啦。咁而佢另一邊呢，我就會係做一個飯廳位嘅。頭先講過啦，我今次會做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所以上面呢，原本廚房個位置呢，我就想攞嚟放埋去俾嗰間房做啦。所以就上面會做咗一間大房啊。嗰間大房就會放一張5尺床啦，做到個3邊落床嘅。咁而廚房嗰邊有窗嘅，所以我就會靠窗嗰邊呢做一個書房。嗰度會係一個衣帽間連埋個書房。
房，咁所以呢一邊呢，成個空間即係原本嘅睡房加埋個舊嘅廚房嘅位置呢，就變咗一間大嘅房啦。咁頭先講過，其實就如果可以做多個套廚喺呢邊呢，都應該夠位嘅，只係個衣帽間就會細啲啦，或者冇咗個書房啦。咁但係如果唔可以改啲後呢，我覺得咁樣放呢，亦都係用起上嚟幾舒服。咁將個廚房就改咗出去喺個客飯廳中間啦。雖然係個開放式啦，咁但係佢後面黐咗個廁所廚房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同埋相對呢，都係一個幾闊嘅櫥櫃嚟嘅。咁我諗要擺嘅嘢都基本上可以擺晒落去㗎啦。如果你都唔算係好多煮飯或者唔係好重鑊氣嘅呢，我覺得都幾適合你，因為你成個廚房放咗出嚟就可以令到你有一間比較大啲嘅睡房啦。咁而飯廳嗰邊呢，就仲可以放多一組好大嘅高櫃啦。咁我有諗過會唔會間儲物房嘅，但係我諗都唔需要啦。有咁大個櫃，你基本上都應該可以擺到好多嘢㗎啦。除非你有好多好大件嘅嘢，你就可以考慮直頭間多個儲物房啦。即係嗰個範圍，我覺得都足夠嘅。咁而另一邊就會係客廳啦。客廳嗰邊就同樣靠牆嗰邊，其實都可以放多一組高櫃。咁所以兩邊高櫃，我諗大家個儲物量應該都足夠㗎。而個廳個深度就唔使講啦，即係原本以前嗰啲單位成個廳嘅闊度嚟㗎。咁所以都幾足夠啦，呢個闊度你可以放張3座位嘅 sofa 啦，再加一部我諗60寸嘅電視都冇問題㗎啦。咁而呢一邊間房呢，就會係一間細房嚟嘅，即係冇另外間咁大啦。因為原本嗰個浴室位我就會 keep 翻啦，咁但係就都偏大少少啊，咁所以我就褪多少少位俾個睡房，就放佢嗰個衣櫃啦。咁呢邊就會放一張4尺床加張書台同埋衣櫃。咁而浴室呢，就留米半闊咁就算啦。咁相對都比平時嗰啲大少少啦，但係唔算好過分嘅，用起上嚟舒服啲咁解啫。咁平面佈局呢，就大致係咁樣啦。最後就睇下個客廳嘅效果圖啦。成間屋我諗就四四方方嘅間隔，所以呢整體風格就配合翻個簡約為主啦。兩邊都係一組高身嘅儲物櫃嚟嘅。咁通常呢啲咁高身嘅儲物櫃呢，我就建議都唔好做到佢太複雜啦。咁你間屋呢，就簡潔一啲，將啲心機我覺得就可以放喺啲家私上面啦，即係買一啲比較精緻啲嘅家私，咁放喺呢一間屋上面呢，就應該會好好睇㗎，因為佢本身嘅空間感都好足夠嘅。咁而呢度亦都可以清楚睇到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我諗無論煮飯同埋洗碗嗰個用起上嚟都冇咁悶啦。兩邊客飯廳都可以望住你做嘢。咁如果咁好彩揀到呢個單位，又咁啱睇到呢條片嘅，就可以揾我幫你諗一諗啦。我都算係有經驗啦，而家做咗一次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嘅分享嚟到呢度先。中意嘅俾我 like 同埋介紹埋俾你嘅朋友睇，仲可以 follow 埋 IG。多謝大家。